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忠誠居客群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嘅頻道。今日咧我就嚟到咗我哋嘅碧桂園5期維港灣呢個小區嘅。今日要帶大家睇套單位咧，就係我身後呢個19號樓27樓一套大4房啊，就有山景啦，又有海景啦吓，總價咧只需要去到78萬，包埋增值稅嘅。咁我哋睇樓之前咧就了解下呢棟樓樓下嘅花園靚唔靚。咁呢棟樓嘅話咧，佢嘅設計咧就兩棟樓共享一個花園嘅。咁嗱，呢個咧19號樓啦，側邊呢棟咧就係18棟嚟嘅。咁兩棟咧就獨享呢個大花園啊。咁嗱，大家可以感受到啦，我企喺呢度咧，有啲風吹過嚟，非常之舒服啊，有陽光啦吓，又有咁舒服個山風啦，同埋咧側邊呢邊咧有一個兒童活動區嘅，大家可以留意翻呢邊吓，比較大型嘅兒童活動區吓。咁如果咧有小朋友嘅話咧，喺度玩係幾好嘅吓。咁同埋呢個方向嘅話咧，行出呢個位啊，就可以望到我哋嘅海景噶咯啊！因為呢一邊呢個位置咧，地勢亦係比較高嘅吓。咁同埋呢個小區嘅花園咧，做得都比較骨子噶啦，有啲棕櫚樹啦，有呢個海島咁嘅風格啦。咁呢邊咧又有另外一啲種植啦，同埋而家喺呢度咧就聽到呢啲知了吓，吱吱喳喳咁樣叫吓。都係比較寫意嘅。其實住喺呢度咧，落樓下散下步啊嚇，享受下呢啲自然風啊，都係非常之幸福嘅一個事情。我覺得嚇，即係比較幸福嘅事情嚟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上樓上睇睇呢套單位啊個景觀到底係如何嘅。咁就樓上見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我已經咧就嚟到咗今日要介紹呢套單位嘅27樓嘅。咁呢個戶型咧就係屬於兩梯6戶。嗱，呢度係電梯間，出到嚟嘅話咧，其實都係電梯間都係好開揚噶，可以望到咧外邊嘅山景啊嚇。依家係天氣望出去非常之舒服嘅，綠油油嘅一片。咁望過去咧，對面嗰邊咧就係我哋嘅碧桂園國際學校啦。嗱，咁今日要介紹套單位咧就係2705啊。咁呢套單位嘅話咧就係129平方4房橫廳設計嘅，而且咧可以望到海景嚇。咁呢間屋咧就業主咧買咗過嚟，全新未住過噶嚇。嗱，睇下呢個設計啊，入到嚟嘅話咧就係碧桂園嚟嘅交樓標準嚟嘅。咁一般咧啲業主咧就中意喺呢度咧擺個鞋櫃。咁呢個鞋櫃咧就可以做到頂嚇。咁側邊呢一邊咧有個電箱嚇，即係成間屋嘅總建集就喺呢個設計嘅。右手邊嘅話咧就係觸摸件呢啲燈嘅觸摸件嚟嘅。咁全部用咗呢個美的嘅牌子，同埋咧呢個可視對講機嚇。入到嚟呢一邊咧，右手邊嘅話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同埋一個房間。我左手邊咧就係廳，咁我哋先睇下右手邊先。咁嗱，呢個咧就係公共洗手間啦，就做咗呢個3段式設計嘅嚇，係目前碧桂園最新一個洗手間嘅設計方式嚟嘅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洗手盤啦嚇，而且係比較闊嘅，去到咗成80分啊，1米都有，應該唔止80分，1米咁上下。咁嗱，呢邊咧就係隔咗咧入嚟咧就係一個馬桶嘅設計嚇。咁呢個馬桶嘅話咧都用咗一個大品牌嚟嘅嚇。嗱，呢一邊咧就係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，採用咗呢個3段式嘅設計嚇。開發商咧當時就已經係配咗呢個牌子一個品牌嘅個衛浴嚟噶啦。咁嗱，側邊嘅話咧仲有一個飄台嘅呢個位置嚇。咁呢個洗手間咧就係長方形設計啦嚇，光線咧係好充足嘅，同埋咧呢邊開咗窗之後咧就非常之通風啊。咁嗱，右手邊咧就近一個房間嘅嚇。嗱，呢間房咧亦可以做長者房㗎，睇你家庭嘅結構啦嚇。呢間房咧就四四正正啦，同埋佢嘅特色咧就係望山景嘅，因為樓層又夠高嚇。呢個山景嘅話咧就一覽無遺啊，真係啊，同埋藍天白雲啊。今日咧天空係比較藍啊。嗱，側邊咧仲有一個飄台嘅啊，咁呢個飄台設計咧都有好多人比較中意嘅喎。你呢邊咧就可以擺一個坐墊啊，就可以喺呢度咧欣賞外邊嘅景觀嚇。嗱，出到嚟咧就係我哋嘅廳啦。嗱，先睇下我哋呢個大廳先。咁呢個廳嘅話咧，佢個縱向嘅話咧都去到成4米半啊，橫向嘅話咧就去到成8米度啊！呢個廳嚇，非常之闊綽個廳嚟嘅。入到嚟嘅話咧就成間屋好亮堂啦嚇。嗱，而且我廳側邊嘅話咧，呢邊有一個採光嘅窗嚟嘅，好闊嘅採光窗，落地嘅窗。喺呢個位咧，亦可以放坐墊，或者有啲人咧中意喺呢度做個櫃啊，收納櫃咁樣嘅。望出去咧，喺呢個窗都望到外邊嘅海景嘅嚇。對面咧就係我哋嘅客廳位啦。咁就有好多人咧呢邊咧就做個沙發咁樣去望電視嘅嚇。咁嗱，出嚟睇我哋嘅陽台景先。嗱，呢個陽台咧就舒服啦。
呢個陽台嘅話咧，佢個闊度咧都去到成2米啊，接近2米咁樣。長度嘅話咧，去到成8、9米啊！呢個陽台啊，比較舒適。同埋咧，其實喺呢個陽台感覺嘅話咧，視野係非常之開闊嘅喎。嗱，大家可以留意翻咧。首先咧，呢個陽台咧對住咧就係一個中心花園啦，可以望到咧下邊嘅綠化啦，同埋我哋嘅泳池啦嚇。再過去遠少少咧，就係我哋嘅海景啦嚇。即係呢個設計咧，佢就好似感覺重重都有景嘅嗱。一望出咧，正前方咧海景係非常之開揚嘅呢套單位啊。望去再遠處嗰邊咧，就係我哋嘅一期嗰個方向啦，同埋我哋嘅烏頭山棧道嘅。咁同埋咧，呢個單位咧就係屬於西南向嘅。如果咧中意睇日落嘅話咧，就可以選擇呢套西南嘅單位嘅嚇。咁目前咧西南單位咧望到海景嘅呢種4房咧都係比較少有喎，呢種橫廳設計啊。好啦，再入嚟睇下我哋嘅廚房先嗱。餐廳客廳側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嘅，再留意翻呢個廚房睇夠唔夠用嚇。嗱，呢個廚房咧就係一個 U 型嘅設計嚟嘅，同埋咧佢特色就預留咗個大冰箱嘅位置，大家可以留意翻啊，可以擺一個大嘅雙元大冰箱啊，同埋咧就 U 型設計咧就方方正正係好好使用嘅。呢邊咧又有插頭，有3個插頭，咁呢個位咧就睇個人喜好啦，擺咩嘢嚇？嗱，抽油煙機啊，咁呢一邊嘅話咧就設計咗呢個消毒碗櫃，呢個位係嵌入式嘅嚇，收藏式嘅雙星盤設計嘅呢套單位啊。好啦，再過嚟嘅話咧就3個房啦。嗱，先睇其中一間房，呢間房咧就係4個房當中咧最細一間房嘅，大家可以留意呢個空間啊。嗱，呢個空間其實咧都可以擺到1.5米床嘅呢個空間啊，就方方正正啊。望出去景觀咧都係我哋嘅山景嚟嘅，視野係非常之開闊啦，大家睇翻下。咁其實呢間屋咧有山景又有海景啊。如果咧有啲朋友中意有山景嘅話咧，不妨嚟睇下呢套單位啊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另外一間房嚟啊，第3間房啦。咁呢間房咧都好好擺嘢㗎，嗱，可以擺個1.8米大床，你睇下呢個闊度啊，嗱，去到成2米呢個啊，可以擺個1.8米大床。咁望出去咧都係山景嚟嘅，非常之開揚啊！啱嗰間房咧景觀係一致嘅嚇，同埋望到我哋碧桂園嘅國際學校啦嚇，空氣好啊，通透性又夠好。咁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嚇，主人房嘅特色咧就望海景嘅喎。嗱，大家可以留意翻入到嚟咧就已經望到南邊嘅大海景噶啦，係啦，嗱，呢個方向啊。咁呢個主人房係好大啦。嗱，佢正常嘅擺放咧設計咧就呢邊係放床頭嘅，兩邊係做咗呢個插頭位噶啦嚇，非常之大啊呢間房啊！嗱，對面嘅話咧就睇你個人喜好睇點樣擺啦。呢邊咧有啲人業主咧就做咗排大衣櫃嘅呢個位置嚇，咁樣呢個位就擺大衣櫃嘅。咁呢個房咧就係有套間嘅喎。嗱，睇下我哋洗手間啦，洗手間咧佢特色就好大啊！呢個洗手間咧其實同我哋嗰個公共洗手間咧佢嘅大細差唔多嘅啊。同埋咧通風性好好㗎。嗱，呢邊咧有個採光嘅窗喺呢個位置嚇，同埋咧呢邊都係有呢個飄台嘅啊，比較好使用啊。嗱，咁呢個主人房咧行出去咧就係我哋嘅陽台㗎啦。咁目前咧呢套單位咧業主咧就總價咧就去到78萬啊，而且嘅話咧包埋增值稅嘅嚇，呢套單位咧佢就有增值稅，但係佢已經係業主78萬包埋增值稅㗎啦嚇。咁如果咧有朋友中意呢套單位嘅話咧，就可以聯絡我。咁我哋公司咧亦係支持深圳各個口岸咧車接車送嘅嚇。如果咧仲想了解更多嘅視頻嘅話咧，就歡迎訂閱我個賬號，關注我嚇。咁呢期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，咁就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